90%個細路仔咳嗽問題，記好一個止咳藥就夠啦。之後感冒咳嗽嘅人多咗，唔管係大人細路仔都出現咗咳嗽唔停嘅情況，以致咧門診咧爆棚。今日咧分享一個止咳藥，大人細路都可以用，大家記得收藏好。佢咧就係急支糖漿，唔管你係風熱感冒引起嘅咳嗽，喉嚨又乾又痛、流黃涕，仲係咧長期咳嗽唔好，一直反反复复咳，甚至咧係急性或者慢性支管炎、急性發作引起咳嗽，都可以用臨床上經常用嘅急支糖漿嚟治療。佢咧係有8味中藥材配伍成嘅，具有清熱化痰、宣肺止咳嘅功效。其中咧金蕎麥、魚腥草、四季青本身就具有抗病毒嘅功效。響古代咧經常攞嚟煮水預防，同時咧喺好多地方嘅病毒性流行病防治方案中，亦都推薦。如果你或者你喺屋企嘅人最近有咳嗽嘅情況，咁你不妨試試急支糖漿。